文進講呢啲講嗰啲，咁啊，我哋上一集7月20號咧，咁啊會長就同我哋即係好多角度，真係好好聽，點樣去分析李小龍猝死嘅原因係嘛？咁啊李小龍咧對我哋呢啲電影人嚟講咧，當然係一個真係高不可攀嘅偶像，亦因為佢早死，所以呢個偶像咧係永遠都掂唔到嘅，係嘛？即係因為都話即係能夠成為傳奇，就一定係早死，即係詹士甸啊、瑪麗蓮夢露啊咁呢啲貓王係嘛？咁我咧有幸居然同李小龍拉上關係，點解咧？喺2010年嘅時候咧，我機緣巧合有機會咧去參與製作一部戲，咁呢部戲咧就叫做李小龍，咁但係因為喺大陸咧，佢哋驚即係因為逢係名人嘅戲咧，報電影局咧都一定要佢哋嘅家人去認可嘅，咁避免就好似我哋上一集Linda 個女又嚟即係又律師信啦，咁所以佢就提議我哋叫做李小龍我的兄弟。點解咧？因為呢個戲係用佢嘅兄弟李振輝嘅角度娓娓道來嘅。咁如果有人睇過呢個戲咧，都知道李振輝同埋佢嘅家姐係李秋元係都有出鏡，係啊冇錯，有出鏡喺度講緊呢個係我哋屋企人嘅故事。好，咁我就先講點解會有份參與呢個戲咧？其實最早唔係我參與，咁喺2007-08年嗰時候咧，北京有間公司叫吉安永家，就係東北一個即係佢哋嘅資金係成立嘅，咁啊拍咗幾部戲喎，有2部係徐克導演嘅，呢個《女人不壞》，一個叫做《深海尋人》，咁咧佢哋亦拍咗一個電視劇係鄭伊健做霍元甲嘅喎，即係都係佢哋公司嘅出品嚟嘅。咁佢哋唔知點解忽發奇想咧，就想拍一個李小龍，咁就喺美國咧就請咗阿 Robert 翻嚟內地長住深圳，即係都住咗好長時間嘅，費用不菲。咁而初有呢個 idea 同埋即係 kick off 呢個 project 咧，其實係冼紀賢，係咁啊！冼紀賢咧就諗啦，阿徐克幫呢間公司拍戲，咁呢套戲一定好巴閉，不如我哋揾阿 Nanson 揾阿施南生嚟成立個發行部門啦。咁啊，施南生喺香港就帶咗2個即係得力嘅助手，一個叫 Eric 一個叫做 Steven 呢啲行家就知道我講邊個嚇。好啦，咁我哋想去就搞呢個咁啊，成立個發行。導演咧，其實佢哋最早咧，唔知點解冼紀賢會揀中咗阿關錦鵬。我有聽過。係啦，阿關咧就係攞住呢個項目。咁但係阿關咧，相信就佢嗰啲女人心地下情，李小龍個氣質就唔係好啱。咁佢去揾個編劇創作嘅過程入邊咧，我覺得佢哋應該係走偏咗路向，即係唔係話好定壞，即係可能佢哋依佢哋個方法都係好嘅作品都未定。咁但係可能就唔係大家要求嘅李小龍嘅，即係李小龍電影係咁樣嘅。咁所以就一路寸步難行。咁寸步難行嘅時候咧，我當時咧我就識一個老嘅，即係上咗年紀嘅武師，叫做阿強哥阿吳傑強。咁佢個仔嘅都係好出色嘅，阿 Alan 啊，都係一個好出色嘅動作指導嚟嘅。咁啊有一年喺 Filmart 咧，佢哋就同嗰個負責人咧姓李嘅，就話見到阿文進文老師，喂嚟幫手啊，嚟有個戲揾你嚟諗下計啊！咁我就接手，咁原來佢哋要拍李小龍。咁我話嗰個劇本俾我睇下，唔俾得你睇嘅，唔俾得你睇嘅。咁我唔好睇啦。咁我就質疑啦，喂，你哋個戲都未完成就去搞發行部門，即係我開間餐廳，廚房都未搞掂，食材都未買，你就裝修個門面，係嘛？即係唔啱噶嘛。咁後尾唔知乜嘢原因咧，阿冼生咧就退出咗。咁我接手之後咧，我就諗啦，如果我俾一個任務你，W 李小龍會長，俾你拍李小龍電影，你拍邊一段？點樣去 focus 李小龍嘅乜嘢？覺得係人哋中意睇嘅咧？嗱，其實咧拍李小龍當然啦，成個人生嘅傳奇啦。
但係好難拍嘅，因為你要揾人模仿翻李小龍最成名嘅時候咧，其實咧講真句一定係失敗居多。邊個做得死？邊個係真係冇錯啦？你邊個做都死嘅。其實你唔能夠即係你擺個 focus 就係復述翻佢一生或者模仿佢，一模仿其實就玩完㗎呢套戲。嗱，因為喺呢套戲點解佢哋會有呢個諗法咧？係因為喺應該係2008-09年嘅時候咧，係中央台有個李小龍傳奇，阿陳國坤做嘅。係冇錯冇錯冇錯。咁咧就居然都係起咗個熱潮喎。雖然個劇本係亂咁寫嘅，就直情係打鬼佬為主嘅。冇錯冇錯。係啦，咁啊直情阿李小龍又踩單車翻學，咁啊阿李振輝同我講，阿李小龍係唔識踩單車嘅，所以我個戲入邊都有個李小龍唔識踩單車嘅內容喺度。好啦，我攞咗手上邊，我就拍邊段咧？正如你嘅諗法，李小龍一生拍乜嘢咧？邊個去做李小龍咧？好啦，我首先我哋面對嘅咧就係有律師信喺美國飛過嚟，就係喺洛杉磯，佢老婆同埋佢個女就話：你哋唔掂得李小龍，因為個 right 係我哋嗰度嘅。咁我哋去問下李振輝，李振輝就話：我同佢哋兩母女反咗面㗎啦，咁而家可能會好啲啦。係嘅。但係當年咧，我個反面原因我都知道嘅嚇，因為佢有講俾我聽。好啦，咁我話又律師信又嚟，即係點樣再往前推咧？咁我後尾一諗，我先要解決拍李小龍嘅邊段，同埋邊個去做李小龍。當時咧喺處籌備緊一處，諗到頭都白晒嘅時候咧。有一套電影誕生咗，叫做《歲月神偷》。《歲月神偷》咧，就阿羅啟銳、張婉婷就揾咗個新人，呢個新人係黎明公司嘅，叫做李治廷Riff。咁佢其實係有一半馬來西亞人血統嘅，咁但係佢廣東話咩？咁佢啲神態咧，佢唔係 exactly 似李小龍，但係啲神態係同埋佢後生。咁我就忽發奇想，如果李小龍好似你話齋，你要拍成名李小龍。邊個打得？邊個似佢？去美國，佢即係離開香港去美國，製作費點樣計？邊個做 Linda？仲要係面對官司、律師信。咁我就諗，我哋不如拍李小龍嘅，由出世到佢18歲，佢應該19歲離開香港嘅。冇錯。咁啊有好多李小龍即係闖禍嘅傳聞，就係因為阿李海泉一定要送走佢，如果唔係咧。就唔知咩人喺九龍城嚟揾佢㗎啦，咁咧就用呢個故事，用呢一段就做背景，咁所以咧就咁同埋，因為係李振輝、李秋元，我記得初接觸嘅時候，阿李宗森都仲喺度啊，即係佢哋啲兄弟姊妹喺度，咁兄弟姊妹去拍李小龍，我哋呢個阿哥，我呢個細佬嘅故事，咁如果你美國嗰封律師信嚟。我哋話，我哋而家啲去拍到李小龍18歲離開香港。請問阿 Linda，你嗰陣時識阿李小龍未咧？你何來擁有佢嘅版權咧？阿女，你出世未咧？因為而家授權我拍嘅咧係李振輝、李秋元。因為我好記得當時係咁嘅，因為嗰時已經有即係其實喺第一個導演 sorry 冼景賢阿冼導演揾嗰陣時已經上嚟我哋李小龍會度揾資料啊傾啊呢啲嘢。咁啊，好坦白講啊，我嗰陣時係幾不愉快啊！不過當然後尾同阿冼導演冇嘢啦，大家都有傾有講啦。咁後尾同輪到文老闆去接手啦，嚟揾我，咁我又好開心嘅，因為文老闆好尊重我，即係尊重李小龍會，大家去揾嗰個資料。咁嗰陣時傾咧，我就提出疑問，我話即係點解成日都講嗰個版權係歸佢哋咧？點解其他人唔能夠講咧？呢個其實一個人過咗身，佢係一個歷史人物。係咯。其實任何人都有角度去可以講佢。如果咁樣講人哋冇權嘅話，咁任何歷史人物都唔拍得噶咯喎，係嘛？即係冇可能喎。咁同埋你按翻常理，你講你擁有佢嗰個 right 或者你佢個同一段歷史嘅關係，我哋唔講得。OK， 咁但係佢嘅兄弟姊妹嘅家人，我唔相信冇可能。唔講得李小龍啩？係啊，係嘛？即係呢個係每個人嘅權利嚟噶嘛，我有我角度去講噶嘛。咁就係用呢個角度，所以我哋就開始喂，咁你冇可能你話喂，連個細佬家姐都唔可以講李小龍，呢啲你都唔合常理嘅。咪係咯。咁當然咧有一個弊端，
就可能唔即係後尾成為電影之後咧，唔係大家 expect 我哋拍李小龍好打得嗰一啲咁嘅元素，啱唔啱先？咁但係咧，我係有個私心嘅，因為揾咗阿李治廷，咁嗰陣時李治廷係新人，我去同阿陳善之嗰陣時都係黎明公司管佢，佢哋好樂意，因為揾佢做李小龍喎，啱唔啱先？咁咧就係。即係好相宜嘅片酬，然之後咧係願意嚟訓練，即係起碼操 fit 啦。咁我阿錢嘉樂係我哋嘅動作指導嚇。咁我一方面我要做 research，咁所以咧我就去咗北角去揾阿余明叔啦。余明叔而家都現在好似都90幾啦。係啊，啱啱好似99歲100歲生日。好生鬼咁，佢啲女啊，咁我哋仲一齊即係飲茶啊咁。阿 Robert 都有去，咁亦有其他。嗰啲好似即係佢哋啲至親啊，我應該仲有嗰啲錄音帶都仲喺度，我要得閒揾翻出嚟嚇。咁有啲咧直情講，哇李小龍啊，佢老豆啊，佢哋即係講佢哋啲花 fit 嗰啲嘢咁有啲人好好笑啊。咁我就素材好啦，我就另外一個角度，李小龍係演藝世家，李海泉做大戲喺三藩市生咗李小龍係嘛？好啦。李小龍好細個6、7歲就做童星，跟住到《人海孤鴻》，我哋細個睇下吳楚帆扮演嗰度係彩色嘅深刻印象。其實李小龍個契媽係阿曹達華老婆係咪？係啊，朱懿。佢其實佢哋啲一家人係見證住成個40、50年代香港粵語片嘅背景啊！冇錯。咁所以咧，我就話不如我利用李小龍呢個成長，去拍一部向粵語片致敬嘅電影，所以我戲入邊咧係有曹達華啦，有于素秋啦，有高佬全啦，有馮寶寶，我個女做嘅嚇，嗰陣時佢得3歲啊，仲然之後有呢個馮峰啦，梁醒波阮德章做嘅，真係神惟肖惟妙嘅，咁變咗阿萬梓良同我做吳楚帆，即係食碗面晚會底。咁呢個片場同埋佢成長，佢屋企人阿李海泉，即係佢因為佢嘅太太係 mix 噶嘛，即係佢哋嘅媽咪。咁啊點樣教仔？因為我哋細個，我哋呢一代人咧兄弟姊妹多嘅，嗰連坐法啊，一個飯事就全部收全部要打藤條。咁同埋仲有咧喺嗰個40年出世之後。跟住41年係3年0.8個月，經歷2次，就有一啲日治時期，咁呢啲都係好豐富㗎，根本拍一套戲都唔夠啊！咁但係我自己咧就聽晒佢哋講啲故事，譬如有小麒麟啦，有阿恩仔啦，胡恩啦嚇，咁啊另外仲有一個老友，即係我而家戲入邊咧就係。內地嘅阿張一山做嘅，咁後尾就話佢撇咗，然之後去救佢。嗰個朋友叫劉連江。係啦，冇錯，叫劉連江。電影入邊都叫劉連江。咁我一定要有一個即係戲劇性加工，佢必須離開香港嘅理由。但係咧，我亦覺得所有李小龍迷都 expect 後生嘅李小龍咧，應該有一啲第日佢成長咗之後嗰啲咁嘅動靜。所以咧，都叫阿錢嘉樂咧就去諗一場戲咧，就好似。即係呢個猛龍過江就咁，我仲有隻貓，我哋特登拍隻貓。咁呢啲其實都係作為一個李小龍迷、資深影迷向一啲經典電影致敬嘅手法嚇。咁呢套戲咧，我記得就喺2010年嘅應該3、4月籌備，就6、7月拍。咁啊拍，咁我哋選擇嘅地方咧就係喺開平啊，同埋喺廣州嘅。河南，即係大家都知道，廣州隔咗珠江就河南嗰邊。咁我個美術指導咧叫做蕭華張世宏，佢幫我拍呢套戲之後咧，所以而家嘅特區政府嘅李小龍展啊、個故居啊嗰啲，全部就係揾佢負責晒。即係而家文化博物館裏面展覽嗰陣時就係蕭華啦，最初嗰陣時就係蕭華去做設計嘅。咁蕭華有呢個咁嘅能力係因為佢同我哋做咗李小龍呢個戲。因為咧，我哋係由阿李秋元同埋李振輝咧口述將以前佢哋喺即係而家嘅恒豐中心佢彌敦道218號嗰度，彌敦道嗰度嗰間屋係重現啊！我記得我哋個景搭完之後咧，阿李秋元同埋阿李振輝又係家姐啊，入到去話好似啊，真係好似翻咗去哋以前
即係嗰個40-50年代個屋企咁樣。咁因為係真係好認真去做服裝啊咁樣。我哋嘅攝影咧係阿 Jason 關智堯，嗰陣時佢係啱啱拍咗1-2部彭浩翔嘅戲，所以我哋係花好認真去呢部戲做成拍完。好啦，拍完咧，我哋要趕咩咧？我哋要趕2010年嘅11月27號之前上，因為咧嗰個係李小龍誕生70年，啱啊！2010年係啦，70年。咁但係我9月先拍完停機。要後期啊，然之後做調色啊乜嘢，仲要送上大陸咧，尤其是而家電影局咧，你一部戲送入去咧，唔知幾時先有龍標攞噶嘛。但係當日電影局嘅領導阿森局，我哋叫做即係行家都知道，佢真係開晒綠燈俾我哋，等我搣得到係喺11月25號就上到畫，真係。即係沿途綠燈，因為我哋個戲又冇咩敏感嘅，但係咧其實上畫咧嚟唔切做宣傳。你諗下，我9月中先拍完，而家11月夜幾號上，大陸宣傳起碼幾個月。咁我一方面咧好感激森局，令到我哋搣得到11月底李小龍70，即係誕生70週年。一方面咧我又覺得你對我冇咁好啦，你阻住我咧。我搣唔到呢個期，我就第2年上咧，可能我仲會做宣傳做得好。好啦，咁我哋已經係不斷又去呢個金雞百花獎啊，帶晒鐘麗緹啊、梁家輝啊、李治廷啊，然之後又即係能夠做宣傳都盡力做。我首映禮咧都仲揾埋我個老友嘅姜文嚟幫我站台，但係咧亦係姜文咧令到我呢套戲咧11月夜5號上畫之後。1個禮拜到咧，因為當你知道中國大陸嘅院線發行咧，就係任何戲院都可以上任何片，嗰個排檔咧就冇話邊套戲只可以限你排1日5場。咁因為喺當年嘅12月3號咧，有一套係姜文導演兼主演，兼有周潤發做嘅戲叫《讓子彈飛》。呢套戲一上畫，嗰啲戲院係由朝頭早9點10點到夜晚，我哋嘅排片咧係俾人逼到咧冇晒。咁所以呢套戲咧到最撈尾喺內地嘅票房咧都係大約2000萬度，咁就係有啲失望，因為我哋當年預都起碼有4-5千萬，咁雖然唔係拍咗好貴，咁但係咧呢個就即係有得有失啦。一方面真係感激佢令到我哋咁樣，但一方面就生意跟唔上。咁香港咧亦有好多人睇完之後就話：哇，文進估唔到你係拍咗一個史詩喎！咁但係喺戲院上咧，我哋香港好似賣咗400幾500萬，口碑唔錯，但係亦係唔夠宣傳。咁同埋最緊要，人哋預李小龍電影係打到飛起啊嘛，我哋係文藝片嚟嘅。其實就係咁樣咯。當時我其實即係個票房差，我都好失望啦，即係有份參與啦，自己都同埋即係我覺得套戲係好電影嚟嘅。但係咧就係因為大家有個落差喺度，即係其實睇你好睇㗎，好感動嘅。即係你即係有一套即係講李小龍童年，即係重新再創作一啲嘢。但係你嗰個我覺得似睇緊一套青春片喺度。咁我覺得好好睇嘅。咁但係咧啲人就一講李小龍就不斷期待，佢希望入邊有打。都打得唔夠嘅，咁我係呢個我評語我聽得係好多嘅。係啊，咁我但係就覺得成日死啦，即係件事錯摸咗就係咁樣。不過咁喎，我睇咧，因為我真係真心唔係因為你嘅李小龍會會長，我真係好睇，因為我哇咁有電影感嘅，我估唔到，同埋咧李治廷好鬼似，造就咗佢真係。咁李治廷而家無論內地香港都係即係有一席之地啦，韓就唔算係最紅嗰啲，咁但係咩有乜嘢綜藝節目啊，咁都有去做戲。咁對我嚟講咧，我居然有份參與一部李小龍電影係由零創作，順便向我哋50年代嘅香港粵語片壇致敬，因為入邊有高佬全同埋李海泉講三哥二哥叫你唔好拍咁多粗濫製作嘅戲啊，翻去中聯拍下啲戲。呢啲所有認識嗰陣時粵語片年代都知道呢啲背景，咁真係好俾心機寫嘅。咁但係世事就係你盡力唔係一定有適當嘅回報，但係我覺得呢部戲咧就係票房冇令老闆即係賺唔到錢啦。但係作為即係我自己
即係寫咗咁多戲，拍咗咁多戲，我都覺得呢個係我自己滿意嘅作品咯。即係我作為李小龍迷啦，即係其實李小龍寫有好多人拍佢個紀錄片啦，或者用佢呢個形象去再做一啲唔同題材嘅電影啦。其實我好坦白講，我好欣賞呢部電影嘅，即係唔因為係我自己有份參與嘅，我覺得即係你用咗另一個角度去講李小龍嘅人生另一部分。呢個部分係好少人去掂到嘅，而拍得係我覺得係相當之完整同埋圓滿咯。咁啊，入邊咧有阿謝婷婷咧係飾演阿李小龍嘅，即係片場嘅初戀情人，嗰個係阿曹達華個女，阿曹敏儀。曹敏儀係啦。咁另外仲有阿文蘭，跳叉叉。所以呢啲如果你係粵語片迷，我哋入邊咧有好多即係多係啦，有好多角色咧，你係揾到一啲回憶嘅。咁所以咧，唉，真係能夠嗱，你睇下，我哋係為咗令到鄭重其事咧，我哋發行公司仲特登做咗一個立體嘅封面，呢個限量版，我都係得翻2-3隻喺度嘅啫，要真係至愛嘅人先肯割讓啊，係咪？咁啊，唉，有機會利用李小龍即係光輝50年嘅時候咧，俾我又講下，即係因為如何拍李小龍，我哋兄弟嘅電影都係多謝你哋嘅捧場，多謝我自己呢個頻道，好嘛？咁我哋呢一集喺呢度同大家分享咗，咁呢集好多劇照俾你睇嘅，因為啲喺晒我嗰度啊，唔牽涉到版權問題係嘛？OK，拜拜。